Jeremy 嘅，我祝 Jeremy 馬上健康啊！哇！即刻哦，因為好健康啊 ！Jeremy 有時真係即係身體唔係幾好，身體有啲問題。touch wood，佢有時會面色蒼白啲啦，有時好似黃黃地咁，所以我希望佢馬上健康。多謝。平時身體比較虛啲咯，即係可能虛啲，容易跳跳下舞就頭暈咁樣咯。但係依家照顧得好好嘅自己身體。我想寫俾 Lulu G 嘅就係馬到功成咁咧，因為馬年啦，個馬年一到咗，你就可以成功啦。哇！即係你唔講我都唔知啊！梗係啦，多謝。好，我祝呂爵安咧馬上成功啊！其實就係馬到功成啲 friend，就係馬上成功就係即刻成功。唔係，你而家唔係成功㗎，更加成功。你而家係簡直係人生大贏家。哇！係啦，咁所以而家就再馬上成功啲，點解個 D 字？係啦，即係人生大贏家再上面就叫成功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想你即刻再成功。人生大成功。但係點解要覺得佢再成功嘅？所以係邊方面？所有方面都可以好成功嘅，即係頭都暈埋啊！就係所有方面咯，人生嘅所有範疇，每年都可以繼續進步嘅。係啊，因為有進步嘅空間。係啊，因為永遠人係貪心嘅，係上進嘅。就呢一刻嘅成功唔係最成功，只有再成功，所以就馬年繼續成功，即刻成功。好得啦，我諗咗啦已經。係啊，OK， 好啦。點樣偷睇？有需要偷睇咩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我覺得當然啦，佢呢一件事都係佢心想事成所想嘅事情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嚟緊都有好多心想要事成嘅嘢。咁希望可以祝佢可以每一樣都達到啦。好啊，我就係老婆開心啊！正所謂 Happy Wife Happy Life 係啦，咁所以就希望佢同佢嘅老婆都會開開心心，咁 Happy Wife 就 Happy Life 就 Happy Stanley 啦，都係想 Stanley 開心啫。好啊，白頭到老，街佬嚟嘅，白頭偕老，意思就係白頭到老，就係幸福美滿。OK， 幾時知啊？俾大家早少少知咯，其實係。我訪問講咗，我做星期就知。係嘛？我未識佢嘅時候知咯。我做星期你咧？係啊。我上世知係嘛？你咪之前你好似上世比賽同佢跳舞嘅時候你知啊？好似係我第一眼見佢嘅時候已經知。哦，哇！係啊，即係嗰個我知佢會結婚咯，第一眼見佢嗰下係啊，知佢係at some point 佢又會結，咁但係就係啊咁啊。我諗其實真係 Stanley 咯。其實大家都其實 be real 冇人反應大嘅，因為好 expect 係好 expect 就真係係啊，即係冇乜特別覺得哇終於啦幾時啊幾時啊咁樣，最多係幾時啊？因為其實都拍咗拖咁耐9年啦，佢哋係9年，都好耐啊，咁所以都即係冇乜好 expect 得好哇咁樣咯，都覺得係會咯，但係只不過幾時咯，咁就終於咯咁樣。睇佢咯，睇下佢想唔想我哋，睇下邀唔邀請我哋咯。佢咁多朋友，係咯，佢咁多 friend，ASAP， 即刻結啊！一秒間啦，不捨得怎放手？得1秒間搞唔忙都1秒，係啦，忙都唔可以搞唔掂。嗰啲 reflection 咯，拜喎！喂，真係冇喎。定 later 啦，立着啊！嚇又唔係幾好喎，辣着，不如 We Are 咯 ，Love Me Be My Lover 咯。咁自己 solo 歌咯，又講下咯。
我真係冇喎。你 Mr. Stranger，乜嘢啊？應該係我諗啊，我揀半，因為另外一半。找一個但下一句唔係幾崩壞的命盤啊！我會係過得並不好，但是我要活着咩？請問我諗佢梗係講笑啦，傻俾佢咩？聽到之後應該 Apple 即刻唔請我 Pie 哋。 always on your side。買波派幾啱嘅，mega hit 咯，boom boom boom， bang bang，一齊妄想啊！哦，係咯，即係大家一齊多啲溝通啦，就可以 boom boom。可能，boom boom boom，唔係啊，即係多啲溝通，即係兩夫婦就係最，因為 Mega Hit 其實首歌係講溝通嘅，咁所以就兩夫婦可以多啲溝通，咁就唔會嗌交啦。床尾夫妻床尾和啊，床頭鬧交床尾和，係啦，即係係啦，白頭偕老咯，真係係啦。我揀 FIFA 咯。哦，火熱啊！火熱動感跨啦啦。 OK， Mirror 嘅工作大計先啦，咁 Mirror 咧，其實我哋今年就會推出好多首團歌啦，跟住又有團綜啦，最緊要係年尾我哋有我哋嘅團 con 啦，都久違咗2年啦，咁我覺得今年係大家更加有諗法去想做好呢個 concert 咧，希望大家期待下啦。咁就講個人啦，咁我自己個人就嚟緊都會出新歌啦，咁就希望今年嘅幾隻歌大家都中意咯，同埋都會嘗試一啲新嘅嘢。希望大家期待下啦。今年自己除咗繼續會出新歌之外啦，咁就年中會拍劇啦。咁係自己計2023年係啦，即係都冇係啦，都成3年冇拍劇啦。咁所以就好期待啦，係啦，即係係咯，想係咯，以演員嘅角色可以喺電視上同大家見面。今年就應該大家都好忙碌啦，有團歌、有團 con、有團綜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年尾有個好好睇嘅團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個人都係出歌啦，同埋有唔同嘅拍攝。祝 Top 嘅讀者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恭喜恭喜！